我自己一個人去咗韓國旅行咯。玩咗同埋啲咩啊？個心上除咗係個旅行之外，一定好一個人睇多其他嘢㗎。concert 啦。唔係，其實係啊我唔係第一次一個人睇 concert 㗎。真係㗎嚇，孤獨程度係幾多啊？一個人睇 concert？唔係，其實我覺得其實還 OK，好其實還好喎好似因為㗎。在場嘅大家都係喜歡嗰樣嘢，所以係不存在自己一個人睇 concert 嘅，除非個 concert 係淨係唱俾你聽。哇！做手術都唔係一個人啦，你成間醫院咁多人陪你，咩一個人係最我覺得有頂峰唔同㗎嘛嘅。第一次去睇咧都係睇 B1A4 啦，跟住又係現場咧就遇到即係大家都係 fans，跟住就有啲偈傾。追韓星嗰啲咧，佢哋會入場前交換小卡，定係唔知有啲 sticker 佢哋自製嘅係啊嘢會咩小卡拍。啊？小卡都唔知，就係一張很少的，即係佢哋跟住有好似自己 Yes 卡咁樣，嘅。有佢哋個嘜頭喺所以上面。佢哋有機會佢哋嘅小係啦卡，或者佢哋自己我以為自製嗰啲佢哋自己個觀眾做乜嘢交換卡片咁樣，交換佢嘅聯絡地即係我係址咁 Amanda 樣。咁係啊，我以為 IG 名係咩小咁樣卡係唔係啦？佢哋私底下嘅交流，粉咁我就唔知絲同粉係啊，嗰啲絲之間嘅係小交流嗰。啲係自發性整㗎。